我以前成日都覺得，只要一個觀點喺我嘅人生觀、世界觀、價值觀一路都係咁樣運作嘅，咁我肯定係覺得啱啦。咁如果有人咧同我講話唔啱咧，我一定會同佢死過撐到行，撐到尾，即係無論呢個人係邊個都好。所以咧，我真係發覺自己學咗心理學之後咧，呢樣嘢真係好傻豬豬。其實真係你嘈贏咗一個即係一場交咁啦，咁未知話冇咗一個家嘅，不過咧就冇一個好心情，你一排咧都會冇咗一個好嘅情緒，你會發現咧得不償失，因為你嘈完之後，你會喺對方嘅眼睛入邊見到自己嚇，甚至乎對方喺你嘅眼睛入邊見到佢個面目係幾咁面目猙獰、面紅耳赤，哇！乜為咗一個觀點，我哋會變到咁恐怖、咁醜陋嘅？所以咧，而家就想喺度同大家分享，我頭先就同我老公分享一樣嘢，就幾乎咧，我又踩翻落以前嘅氹咁樣，即係死都話拗自己啱。其實當然我到而家為止都堅持自己啱，不過我 stop 咗，唔再即係同佢爭論啦。就話說我喺 IG 喺 Facebook 度分享自己中意嘅嘢，即係某一樣嘅小飾物啦、小首飾咁啦。咁咧有一啲陌生人咧，就來自於可能一啲寫伊斯蘭文啦，啲係回教國家，我唔知，因為我對呢啲文字冇乜認識。我懷疑咧係伊斯蘭文啦，或者係泰文。我攞俾我老公去睇，佢話：呢啲伊斯蘭文嚟嘅喎，哦，都幾開心喎。我中意嘅嘢，人哋都會中意，人哋都讚，啊幾好啊！即係某程度上，我嘅 focus，我嘅焦點就係話呢個世界上有人同我一樣係咁中意呢樣嘢。咁未必話遇到知己嘅，即係話啊，都有人肯定咗我嘅審美觀念或者我嘅美學觀念。咁但係試火啦，我唔知我係踩中咗我老公嘅死穴，佢就同我講：啊，呢啲阿拉伯人、伊斯蘭教人好恐怖噶喎，話即係恐怖分子係嘛？咪係咯，咁我話咁佢恐怖啊，關我咩事咧？我都唔識佢，係佢喺地球邊一忽我都唔知，只不過係喺個 IG 或者 Facebook 嗰度，佢係咁意點咗一讚我啫，即係咁有咩切身利益咧？佢又冇即刻話喺門口嗰度攞個炸彈準備炸我，咁我老公咧就成日跳起啦，即係唔知係咪因為以前佢做嘅工作周不時面對咗啲客咧，係嚟自於阿拉伯世界啊，或者係回教人士咁啦。但我冇宗教嘅歧視，我老公都冇宗教歧視，只不過佢可能係好心想提醒我，但係我同佢只係爭辯咗兩句我就收咗啦，因為我發覺講佢唔掂嘅。佢五六十歲，佢覺得係咁就係咁噶啦。咁我話收到啦，我知道你關心我，你驚我咧一把年紀50幾歲都仲俾網友咧去即係欺騙啊定係咩咁？但係你放心啦，唔會嘅嚇。人哋喺地球那一端咧，錢又好乜都好，你呃唔到嘅。我又唔會隨便同人做朋友，並且我完全唔識伊斯蘭文，咁我相信佢都唔識中文，咁我英文又唔係好得嘅，就算我當佢英文好叻，我哋兩個都冇乜機會去有任何交集，所以你放心。咁 OK，所以我嘅心情、我嘅情緒冇壞到。咁如果係換着以前咧，我肯定會同佢爭到面紅耳赤，撐到行晒。咁到最後大家就會無厘啦更，因為呢個人恐唔恐怖，佢會唔會去呃你錢或者傷害你，又或者你嗰個商品靚唔靚，得唔得到人哋讚許肯定嚇話讚靚，咁啊變成一個咩問題就係你唔愛我咯，因為你冇企喺我嘅立場角度，你冇同我一樣係 focus 嗰個點，因為你反對我啊嘛，咁就等於你不愛我，好好笑，我以前成日都係咁，所以咧。我而家有一個好深嘅感受，就係其實實在冇必要，即係為咗個答案咧耿耿於懷，你寫得好搏命，證明自己係啱啊！其實到最後啱都係冇意思，你嘅心情已經係壞咗，心情壞咗就咩？情緒壞咗咯。所以咧，冇乜嘢比得上自己嘅身心靈健康緊要，情緒好緊要。所以咧，大家如果覺得啱使嘅，由此時此刻開始，哪怕係你嘅老公、老婆、仔女都好，即係你覺得差不多火火地啦，OK 啦，而你又知道
佢絕對冇可能咁容易俾你說服嘅。咁你不如就咁樣啦，笑一笑，哦，係，明白，收到，你都幾關心我，多謝。咁如果對嗰啲陌生人啊，或者啲無厘啦更冇乜嘢即係交集嘅人，萍水相逢咁咪笑一笑咯，一笑置之，或者靜靜地翹喺手旁邊嗰度睇佢咯，咁佢中意咪得咯，係嘛？你開心咪得咯，就係咁啫嘛。咁所以我就係話守住情緒，守住你嘅心情，先至係最聰明嘅做法，對自己最好嘅做法。OK，今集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